如果 cosplay 嘅話咧，嚟到呢一時佢哋超好咯，有塊板咧，跟住就可以睇到邊個車嚟到呢一出面。今次因為到埗嘅時間比較夜，所以就揀咗 call 車。但係如果大家係住喺浦東新區嘅話呢，其實係可以 explore 一下潮流列車。由機場去到龍陽路地鐵站都係 around 8分鐘。依家呢，就打算返酒店 check in 咗，擺低行李之後呢，就出去揾嘢食啦。呢個麵呢，個麻醬呢係超級濃郁咯，然之後呢，你見到佢係會黐埋咗一劈，跟住呢，佢有少少辣味喺後邊嘅，咁呢個係我嘅推介，可以食。我哋啱啱食完嘢出嚟啦，咁跟住呢，呢一個呢，向呢邊方向行呢，就可以行到去上海嘅外灘嘅。但係好凍啊！而家仲要落緊雨。呢邊呢係上海書城，因為太凍啦，我哋入咗嚟個書城，佢係有呢一啲書嘅購物啊，嗰啲特價啦，然後呢邊係啲扭蛋機，呢度仲有啲文創嘅嘢，大家可以行下，有冇啱嘅手信？依家嚟咗酒店樓下食早餐，跟住拎咗求其拎咗啲菜啊、蛋啊，同埋少少澱粉質，仲有一個好中意飲嘅優格，呢度水茶有水特煲，跟住中式啊、西式啊，跟住有啲沙律巴啊都有。而家嗰啲青椒啦，然之後有 bacon 啦，有 cheese 啦，跟住有啲 onion 喺入面。咁我啱啱咧就做完嘢啦，依家咧就諗住行去呢一個世紀公園度行一行。其實咧佢正正係喺我住嘅嗰個酒店嘅對面。聽講呢，而家嗰度呢都有好多嗰啲紅葉啊、黃葉啊，甚至乎可能遲啲有牛熊，所以就諗住去睇一睇。然後呢一條街呢都幾多嘢食下。呢度呢連交通銀行呢都係一啲咁好似歐陸式嘅 design， 好特別啊！我而家前面呢個呢就係其中一個嘅入口啦。呢個公園呢聽聞係好大嘅。而且咧，佢係可以即係有唔同嘅地鐵站都可以行到過嚟。咁我今次呢個咧就係落空。咁我依家咧就諗住去呢一個位度行下，然後睇下有冇啲咩特別，同埋順便散散步。今日好凍，但係有少少陽光咧，佢又幾舒服，且着得好厚，有啲紅咁。小朋友喺度玩啦，亦都有人喺度野餐啦。最遠處呢啲呢，好似係啲杉樹。呢個公園呢，我之前睇相呢，係有啲紅葉喺度，但而家應該都落晒啦。個湖邊呢，有啲鴨皮，然後呢，其實仲可以玩呢啲好似天鵝船。但因為今次都我自己一個，所以就冇玩啦。依家要嚟挑戰地鐵去人民廣場。上海呢，而家5點零鐘開始塞車啦。跟住呢，就穿咗過嚟呢個世貿廣場啦。我見啲人最多人講呢，都係嗰間 M&M。因為佢係嗰啲磅重跟住俾錢嘅一間鋪頭嚟嘅。除咗呢個之外呢，另一間比較出名嘅，好似係呢一間泰康食品公司。
佢入面係嗰啲 snacks 咁樣。食咗咁多年咧，而家先知原來有咁多隻味。暖暖地咧，拎喺手度勁舒服咯，好似個暖蛋。成條南京路步行街咧都好多呢一啲歐陸式嘅建築物，應該就係當時咧開放貿易嘅時候咧，有啲外國人嚟做生意啦，就順便將呢啲特色帶入嚟。買嘢啦，跟住而家又經過咗呢個 Chicago 嘅旗艦店。係啦，我去海灘個位咧，就會見到呢間平飯店，就歷史好悠久嘅飯店嚟嘅。而且咧入面咧仲有啲曾經好出名表演過嘅人啊，啲舞台喺度。今日個天好藍啊！喺魚園嘅對面咧有呢一個，係啦，夜晚應該係有啲市集。其實呢度咧就係魚園嘅老家啦，因為入去咧有好多嘢食，都有好多地方上鋪，你可以行下。然後呢邊咧就係嗰啲金鋪嗰個，但係咧佢都係用翻呢一啲咁樣嘅古色嘅建築設計，可能就係襯翻魚園呢個。呢個咧就係蝦仁啦，同埋有啲豉絲嘅罐頭。日本人喺度咧呢一間咧聽聞咧係比較濃味啲，佢以前係最出名嗰啲上海嘅骨頭啦，呢一啲餸啦，跟住咧就係個拌麵底，見到啲色咧都係好深色。麵館呢就係呢一個食集嘅入面，其實呢入面係成個 food court 咁樣，有好多選擇。呢條呢就係九曲橋，傳說中呢，只要行完呢一條橋呢，就可以送走一啲曲折同埋唔好嘅嘢，然後就會一切順利。咁咧喺
房間一入嚟呢，就已經可以見到呢一張咁樣嘅吧台啦，同埋呢有一個咁樣細細地嘅 pantry。咁咧喺 pantry 度呢，其實有個小雪櫃啦，咁同埋呢，有去煲水嘅嘢啊，跟住酒杯啊，然之後呢一啲咁樣嘅茶包啊、咖啡包啊，咁都有齊晒噶啦，同埋有2支樽裝水。咁呢度都有個星盤嘅。咁咧喺呢一個 pantry 嘅對面呢，其實就係一個衣櫃，咁就包埋一個夾萬嘅，咁就有2對拖鞋啦。然後咧再過嚟呢，其實就係廁所嘅 area 啦。咁廁所有馬桶啦，跟住呢，佢呢度呢係有一個浸浴啦同埋淋浴嘅空間嘅。而再過嚟呢邊呢，其實呢就已經係一個洗手台嘅 area 啦。咁佢有啲 amenities 喺晒度啦。然後呢，佢嘅牙刷呢就係呢一種啦。咁呢一個係我自己帶嚟嘅一啲沖涼用品啦。咁咧，佢唯一一個咧，我想講下嘅咧，就係佢呢一個牙膏，呢個包裝真係好難擦。咁去到隔離咧，咁佢呢度咧就擺咗一啲洗手液啊，同埋一個 lotion 喺度嘅。而佢咁樣寫咧，好似係一啲幾勁嘅牌子嚟嘅。咁咧喺廁所咧一出嚟咧，就可以見到有床嘅 area 啦。咁咧床咧，其實就正對住呢一個咁樣弧形嘅一個 balcony 啦，一個 smart TV 啦，同埋咧呢一個其實係一個 JBL 嘅鐘，咁咧佢仲可以攞嚟播歌嘅。然後呢個就係一個小小嘅 work bay 啦，咁咧佢係好貼心嘅，喺 work bay 嘅隔離咧，佢都有擺到一個咁樣嘅拖把喺度。咁大家如果要做嘢嘅話咧，佢有 USB A 嘅插頭啦，亦都有 C 嘅插頭嘅，同埋仲有一啲其他嘅插頭可以俾你用啦。跟住呢個我自己帶嚟嘅嘢嚟嘅，係啦。咁咧佢都有一個擺行李嘅 rack 啦。然後重點咧就喺呢度啦，呢度咧係可以行出去嘅。咁咧行出去咧，大家就可以見到個 balcony 啦。呢一邊咧就係望翻一啲城市嘅 view 啦，對面咧其實都係一啲居民樓嚟嘅。然後真係估唔到嘅係，原來呢個 balcony 係可以咁樣行出嚟嘅。咁樣行出嚟之後呢，其實呢就去到咗我行過嘅地方啦。對面呢，其實就已經係世紀公園噶啦。所以呢，如果呢大家係訂一啲 park view 嘅房嘅話呢，咁可能呢就會係對面咁樣嗰間房啦。咁呢就可以望住公園嘅嗰個景。如果咧撞正一啲紅葉啊，或者係銀杏嘅季節嘅話咧，應該會係非常之靚嘅。咁咧喺呢一間房咧，其實都可以望到一啲我哋明珠塔啊，又或者係一啲比較 signature iconic 少少嘅 building，但係我就理唔到係啲乜嘢啦。